劉生啦，劉鑾雄嘅呢個出生年月日啦，有韓生先生啦、泰神啦同埋Elon Musk 啦。咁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易命師》呢個斷粒24八字篇。咁繼續都係本身都係講名人八字啦。咁上集就講到關於12長生嘅起法應用咁樣我黑板咧其實有幾個例子嘅，咁就係我啱啱教八字班嘅一啲例子嚟嘅。咁因為學生就想要求集中學一啲，譬如係揾錢啊，或者係有錢人係點睇啊，點樣可以睇到有錢啊咁樣。咁當然啦，呢一集咧就唔會講咁深入啦。OK， 因為主要係想話個長生係點樣用。黑板有劉生啦，劉鑾雄嘅呢個出生年月日啦。咁有韓生先生啦，有泰神啦，同埋Elon Musk 啦。即係我遲啲有一集係想專係講呢個 Elon Musk 個盤嘅，即係究竟點樣係會咁有錢咧咁樣。咁先講咗啦，因為我集中係想講12長生嘅。咁話俾大家聽嗰個長生係點樣用啦。OK， 咁我哋傳統嘅八字裏邊一路都係用日元去做定位啦，呢個係無可置疑嘅。OK， 係啦。咁一定係用日元啦。咁我自己寫黑板嘅例子咧，都係跟翻傳統由右邊排年、年、月、日。OK， 即係左邊嘅呢條柱係日子。OK， 咁而家因為市面咧好多都係調翻轉頭嘅，左邊就係排年柱，跟住之後右手邊咧呢個先就係日子嘅。咁我跟翻傳統會好啲咯，希望大家都明白。咁我先講劉鑾雄先生先。相信咧佢維基百科嘅資料應該都係真嘅。辛卯年啦、乙未月啦、壬戌日啦。最傳統嘅睇法就係官有官啦、官旺啦、官坐月令啦。跟住記住個長生咧，其實係辰戌丑未冇長生嘅。寅申巳亥啦，寅申巳亥同埋呢個子午卯酉啦，都有長生嘅。咁我輕輕講一講啦。寅咧就係丙同戊嘅長生啦，辛金就係壬水嘅長生啦，巳火就係庚金嘅長生啦，跟住之後亥就係甲嘅長生啦。咁呢啲都係上網可以揾到嘅資料嚟嘅。子就係辛金嘅長生啦，午就係月嘅長生啦，跟住之後卯就係癸水嘅長生啦，跟住酉就係丁己嘅長生。呢度我亦都要講少少先。寅同埋酉咧係有兩個長生嘅，即係有兩個天干嘅長生嘅。其餘辰戌丑未頭先我講過啦，就係辰戌丑未冇長生嘅。好啦，再講翻劉鑾雄，好似佢而家咁樣，出生年見卯，卯呢度寫住咗係癸水嘅長生咁樣。壬水見卯年，喺細個嘅時候，因為年柱本身係主童年嘅時候，咁我自己個人嘅定法咧就係0至20歲。OK， 咁好計啲。因為出邊亦都有啲計法係可能係計0至17啊、0至18啊，定係點樣啊，或者0至16啊咁樣。咁我就即係我都唔識去計呢個究竟係點樣為之實質嗰個歲數。我自己教學生咧都係嘅，都係以一個零頭去做一個單位咁樣。0至20、20至40、40至60咁樣。好啦，佢喺0至20歲嘅期間，佢就會有呢個癸水嘅長生。呢個癸水嘅長生同時間係佢嘅劫財啦。OK， 劫財本身亦都係主大老星。其實佢咁樣去睇，即係嗰個壬申卯年見癸水嘅長生，就係佢自己本身好早嘅時候已經定咗佢自己係大佬。眾所周知啦，咁佢哋兩兄弟啦，劉鑾雄同埋劉鑾雄，同埋佢好明顯就係大哥嚟嘅。劫財星係有一個大佬嘅特質啦，或者係要話事嘅特質啦。OK， 亦都係主手腳啦。呢個劫財嘅意思就係佢細個嘅時候，0至20歲嘅時候就已經養成咗呢一種咁樣嘅劫財嘅特徵。遲啲我再講其他嘅，因為其他嘅組合係點樣。譬如韓生先生咁樣，韓生先生有酉同埋亥。好啦，壬申酉年見丁己嘅長生，個亥就係個甲嘅長生，係咪？好啦，對於何生嚟講，佢自己壬水日元，
見甲嘅長生係咩咧？就係文昌嘅長生。咁啊，文昌嘅長生其實的而且確幾好。食神嘅長生啊，食神亦都係主下屬啊，或者好中意食嘢啦。OK， 食神咁啊，食神亦都係主學習啦。OK， 細細個嘅時候已經培養咗咩啊？丁己嘅長生，丁係壬水嘅正財，己係壬水嘅正官。喺出生年見到咁，即係話咩咧？即係話佢好早嘅時候家庭0至20歲啊嘛，第一處係0至20歲，佢嘅家庭養育咗佢一個咩特性？就係正財加正官嘅特性，而佢表露咗出嚟，亦都係一個正財同埋正官嘅特性。正財嘅人係好緊張錢啦，或者係好細個已經係會諗錢呢個問題。OK， 咁啊，其實都係一啲所講嘅家長係需要教育翻屋企嘅小朋友應該如何看待錢啦。OK， 正官就係主所講嘅正確價值觀。細個其實屋企已經養成咗佢呢個所講嘅習慣。當然啦，何生本身係做生意啦，好即係如果大家會睇翻佢嘅資料顯示啊，佢好細個就已經係做生意啦。之後細緻啲咁樣講，譬如我呢個甲嘅長生究竟用喺邊一個位咧？咁點樣用法咧？要加埋大運嘅，譬如太神咁樣啊，咁啊前面呢兩個例子都係所講嘅出身唔錯嘅一個例子嚟嘅。OK， 咁啊太神偏偏唔係，太神就係一個非常之草根嘅一個例子。咁但係都可以揾好多錢。咁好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譬如好似太神個盤咁樣，咁呢個辛字時咧就係我驗證過紫微斗數盤嘅可能性。我覺得最符合係辛字時。以庚日元做主導。OK， 生於午年同埋5月。咁午咧就係乜嘢嘅長生咧？就係月木嘅長生咁。咁呢一個月木嘅長生能唔能夠導致到太神有呢個咁樣嘅曾經上過一個咁樣嘅家財咧？即係佢係我印象中記得佢個資料係講緊佢好似高峰期好似唔知幾千萬身家定係幾千萬美金身家啦。咁但係重點係呢一個月木嘅長生係當然係佢嘅咩啊？係佢嘅正財啦。但係好似太神咁耐以嚟都冇打過工嘅。OK， 咁呢個正財又係咩意思咧？同埋呢一個正財係咪就代表佢可以揾咁多錢咧？其實我相信都唔係。OK， 咁呢啲又係啦，好老實就係有好多秘密去教，就係點樣去睇一個人去揾大錢定係細錢咧？就係點解有啲人好似長期都係可能揾得個少少錢，或者有啲人可能即係好似太神咁樣打一場拳賽，可能已經係有幾百萬美金咁樣。裏邊牽涉到一啲睇法，咁呢啲睇法咧，其實真係未必方便去公開教大家嘅。咁希望大家見諒啦。咁如果大家想知嘅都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啦。咁即係我可能會另外開一個新嘅 channel 咁樣去講啦。OK， 因為太多秘密啦。因為如果公開咗嘅話，我又驚其他行家唔中意，或者咁好啦。咁再講 Elon Musk 啦。咁Elon Musk 咧，其實嗰個我自己都有針對翻 Elon Musk 個盤。咁不論係八字定紫微斗數啦，咁亦都有盡仔細咁樣研究過佢。大家所知道 Elon Musk 個盤應該都係辰時的，而且確辰時盤起個紫微斗數盤咧，的而且確係太陰天機嚟嘅。咁但係我驗證翻佢嘅歷史嘅由來咧，即係由佢細細個去到發明，即係好似10幾歲、12歲就發明咗啲嘢，跟住之後就一個所講嘅可能 program 嘅系統，跟住之後去賣咁樣。咁呢個喺太陰天機嘅組合咧，我就見唔到嘅，好老實，所以我就唔寫個時間住啦。咁呢個非常之有爭議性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因為我自己驗證過咧，就真係唔似辰時嘅。先撇開咗呢個時間先，咁呢一個亥水同埋午同埋申都有長生，個亥係甲木嘅長生，午係乙木嘅長生，辛金係壬水嘅長生。千祈唔好睇少咗呢個甲木嘅長生。其實每一個長生都有佢嘅用處，尤其是喺每一個歲數定咗落嚟嘅時候，呢個20至40，呢個40至60，佢喺細個嘅時候就已經係見甲木嘅長生。呢個甲木嘅長生係比肩嘅長生，呢個比肩直接就係主手腳嘅操控力。好細個就已經係咁樣，好細個就已經係識得好
擅長運用自己嘅手腳去整一啲嘢。OK， 比較符合咗我另外起嗰個時間嘅特點，同埋我自己起佢個盤咧，我係起某時盤嘅，紫微貪狼入命嘅，都較符合佢嗰個所講嘅有創作能力嘅特徵。OK， 的而且確，如果你問我Elon Musk 佢能夠有今日嘅成就，如果純粹係做一個所講嘅人云亦云嘅工作，或者係正常即係冇一個所謂突破性嘅思維咧，其實我相信好難會有今日嘅大家見到嘅財富。咁都係一句啦。咁遲啲如果即係大家有興趣想我講關於 Elon Musk 個盤，咁點解可以成為首富？咁而家出邊較多嘅説法就係中間呢個身同埋神，假設係神時咁樣。OK， 咁中間拱咗個子啦咁樣，其實係唔係咧？喺我個人驗證嚟講咧，好有保留，好老實，都唔知係咪真係嘅。OK， 因為如果咁樣去能夠令到佢有咁樣嘅財富咧，咁我相信以我睇個命例嘅例子都唔好多啦。咁起碼我諗起碼有呢啲五六個至10個內嘅例子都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就係所講嘅拱咗一個用神，但係其他人拱呢個用神又點解冇咁樣嘅財富咧？呢個就係個關鍵啦。OK， 咁好啦，呢個甲木嘅長生係如果大家要 drop 低嘅，其實一定要知道啦。OK， 跟住之後呢個乙木嘅長生都非常之緊要，因為呢個乙木嘅長生直接就係佢劫財嘅長生，係咪 ？OK， 咁同埋壬水嘅長生係佢嘅咩啊？係佢梟神嘅長生。呢個乙木嘅長生亦都係主頭先所講啦，劫財嘅長生亦都係主，一定要係做大哥嘅角色啦，即係基本上一定係一個部門嘅話事人啦，甚至乎一間公司嘅話事人啦。OK， 基本上好多時見劫財都容易會有呢個現象，就算唔係一間公司，可能係一個團體裏邊嘅大哥，或者一間一個社團嘅大哥都有機會嘅。當然係咪每一個劫財都係咁樣？其實未必係但係劫財的而且確有呢種特性。我哋都相信啦，如果要好似Elon Musk 咁樣去處理佢咁大間公司咁多嘢，你冇一個劫財嘅特性，或者冇一個紫微嘅特性，其實應該係處理唔到嘅。我相信即係太陰天機嘅特性唔符合做一個大生意嘅特徵嘅。咁呢啲劫財嘅特性啦，跟住之後再加梟神嘅特性。梟神嘅特性亦都係梟神本身亦都係主走捷徑揾快錢咁樣。咁我唔知Elon Musk 佢有冇諗過走捷徑揾快錢但係好老實咧，佢自己由細個去發明啲嘢去賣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揾緊大錢㗎啦。OK， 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屬十神嘅話咧，其實十神嘅特性咧好重要嘅。OK， 即係呢啲所講嘅走捷徑揾錢嘅特徵原局本身個長生非常之緊要，個大運嘅長生唔可以睇少。咁長生嘅定義係咩咧？長生嘅定義就係所講嘅源源不絕嘅能力或者力量，呢個係與生俱來嘅，就好似佢咁樣，佢與生俱來。好細個係講緊0至20歲嘅時候，呢一個甲木嘅長生就已經依然存在。呢個甲木同時間亦都係主佢細個嘅時候嘅同學啦、兄弟，因為比肩啊嘛。OK， 同學啦、兄弟啦、啲阿哥啊、細佬啊嗰啲啦、朋友啦 ，OK， 全部都喺呢度。所以其實佢係超級顧朋友嘅人，但係偏偏月令見咩啊？月令見朋友入死地，開始可能係因為錢銀或者係工作或者係所講嘅職位嘅問題而少咗接觸朋友，但係偏偏又行翻個超級旺朋友嘅話，大家可以留意下。即係當然啦，呢個係最初步咁樣睇啦，亦都唔代表佢錢嘅。我即係關於佢點解會揾咁多錢，我係未講嘅。遲啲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即係留言俾我，話好想知咁樣，就要喺另外一個 channel 即係會員級嘅人先至可以睇得到啦，因為真係唔方便公開。OK， 大家可以盡量熟練下12長生嘅運用。12長生仲有咩長生沐浴冠帶臨官帝王，仲有咩衰病死無絕胎陽。咁12個狀態其實都應該要熟悉嘅。OK， 上網有一啲所謂基本嘅資料去介紹12長生。大家可以睇一睇，究竟佢嗰個所講嘅旺衰嘅過程究竟係點樣今日分享住咁多先。遲啲我就會再集中去講一啲關於條命係點樣睇嘅咧，咁樣或者係嗰個策局係點樣嘅咧，咁樣以上
黑板4個例子，其實我都一定會再重新去講過，即係揾一集獨立去講，譬如獨立去講泰臣啦，獨立去講 Elon Musk 啦，獨立去講洪生先生啦，同埋呢個劉鑾雄先生啦。OK， 咁啊睇下人哋點解會咁有錢。咁啊，好多謝大家收睇，咁啊亦都係去訂閱我啦，跟住之後亦都留意我啦。咁啊有興趣嘅，即係覺得我講得 OK 嘅，就可以 share 俾啲朋友啦。OK，多謝各位。